係小卡仔，我哋今日拍嘅係整嗰啲核突膠，即係史萊姆絲咁樣。如果你哋大家都想整到好似咁樣，我就教你。由人哋嗰啲唔用膠水、唔用硼砂嗰啲係整唔到嘅。首先要用成型水，你樓下問佢會見到咁樣嘅成型水，10蚊之後倒落呢度，要倒到好似齋嘅咁樣。完全唔剪接，倒到咁啦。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哋攞膠水，爭啲字倒瀉晒，俾你哋睇。應該都係咁樣嘅，然後攞然後攞膠水打開，唔流嘅，打開，倒去。你想整幾多咪倒幾多咯。你倒晒成啲咪倒晒成啲。好，睇下先。好貴啊，25。然後咧，係咁樣嘅，好似呢度有劈膠水咁樣嘅。你喺隔離冇膠水嘅地方，加少少成型水，灑落佢身上。你做10次咁樣，2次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以防萬一係10次好啲㗎啦。然後咧，你就可以上手玩啦，係咯。哇！好正。我哋喺裏面咁樣搓一搓佢，浸晒。係會有啲有少少出好硬咁樣，有啲地方軟嘅。你等一陣，我先暫停一下。嗱，大家唔好誤會，我唔係加咗啲乜嘢落去，唔信你哋自己試下。然後揾另外一個容器，試下。揾個容器，唔要有窿嘅，掉入去。然後我哋去接啲洗頭水，洗一洗佢，佢係會好似好油咁樣，唔緊要。然後咧，你放喺一個地方，等佢晾乾就得㗎，就玩得啦。咁今集拍住咁多先，記得 like 同訂閱。我會嗱，完全係真嘅，唔似嗰啲網紅。不過我哋要咁樣，多少少成型水，打落佢身上，然後再灑啲成身乾涼，然後嗰啲水倒落嚟先，倒翻落去。好啦，咁今集拍住咁多先，記得 like 同訂閱，拜拜。